Hello，大家好，楊律師。如果我有間樓喺內地啦，又萬一不幸要同太太離婚，咁我間樓係咪俾一半佢就得嘅咧？如果你哋係淨係呢一間樓嘅房產分割，係一半就 OK 㗎啦。分一半俾佢，嗯，佢有冇機會問我攞晒嘅咧？咁呢個首先要睇你哋之前有冇啲婚姻財產約定啦，亦都要睇你哋嘅呢一次婚姻嘅最終嘅分割嘅嗰個原則嘅百分比啦。咁呢樣嘢好難評判有冇，我覺得從理論上嚟講，可能性係有嘅。OK，咁如果真係離婚嘅時候，嗯大家都係要做一個程序，就列晒雙方面有嘅咩財產，咩財產都要嘅。要嘅要嘅。OK，如果我大方啲，嗯，我唔要，送埋俾太太個離婚太太。咁可以㗎，喺個可以㗎。過程裏邊，除咗話將個房產證要辦過戶轉名過戶，對對對。仲有冇咩特別嘅稅我又要交俾內地政府咧？如果係因為離婚前或者係因為要離婚嘅呢個名由夫一方轉到妻一方，係免稅嘅。哦，對咁樣可以免稅，對對對不過就唔係好恭喜啦。對對對，因為你本來就係一個共同明白共有嘅一個狀態嘛，咁明白你只不過係話寫你名定寫佢名冇所謂㗎，即係作為稅務單位嚟講，佢覺得呢樣嘢佢唔係一個實質嘅變更。其實你哋都好重視婚姻，一開始就一齊擁有。大家買樓之前咧，亦都會諗到咧，無論你係離婚啦或者離世咧，兩件事咧都有獨立嘅處理嘅方法。咁有咩唔清楚嘅，問楊律師啦，梗係。